我哋可以利用翻個 keyboard 嘅 scan 曲，可以做啲簡單嘅遊戲。咁我哋撳 space bar 呢，就會咁噶啦。咁可以撳上下左右箭嘴呢。咁個 program 大致上係咁樣寫法嘅。咁有個 INTCH 呢，就記住 user 撳咗咩掣啦。咁只要佢唔撳 escape 嘅話呢，就最初 XY set 做0先嘅。咁就 go to XY 啦。咁我哋睇佢撳咩掣啦。咁如果撳咗嘅係一個 cursor key 上下左右箭嘴嘅話呢，咁我就 check 埋第二個啦。咁當 user 喺個 keyboard 撳上箭嘴會收到224再加72啦。如果撳下箭嘴會收到224加80嘅。咁所以我哋有兩個 get ch 啦，然後就 move 個 ch 係改變個 xy 噶啦。咁但係如果佢唔係撳 cursor key 唔係撳上下左右，佢撳其他就係撳 space bar， 咁點呢？就 check 佢啦。撳 space bar 就 call 個 fire。咁個 fire 點樣寫法呢？我睇翻上邊啦。咁我用個 for 啫。咁 x 嘅位置記住先啦。咁然後去到50為止。咁我哋純粹呢，就只係 print 一個 at sign 出嚟嘅啫。咁但係呢 print 咗之後呢，我哋要抹翻前邊嘅。咁所以就 go to xy 就 i 減4，去翻前邊4個呢，就抹走一個。咁所以個 program 如果我哋純粹淨係 print 個 at sign， 但係我哋唔抹走佢，我整走呢句嘅話呢，咁個結果會點呢？咁有成行嘅 at sign 嘅啦。咁所以要翻呢一句 printf 嗰個 space 嘅話呢，咁個結果呢就會好睇好多啦。因為我哋每 print 一個 at sign 就要抹走一個。咁有呢個 case 呢 x 係等於0啦，0開始去到50啦。咁但係如果我哋行翻右邊些少個 x 就唔係0開始，可能10開始噶啦。咁做完晒之後呢，最後呢我就抹翻走全部嘅 at sign 嘅全部消失。咁而我哋嘅 move 呢個子程式呢，就係負責就將個 xy 兩個加或者係減嘅。咁最後總結去睇翻成個 program 啦，就我哋 go to xy 呢，就 get 第一個 ch 啦。如果發覺佢撳上去左右箭嘴嘅話，就 get 埋第二個，就決定嘅 xy 要加抑或要減。咁但係佢唔係撳箭嘴而係撳 space bar 呢，就 call 個 fire 啦。咁當然啦，我亦都可以後邊再加 else 嘅。佢撳啲唔同嘅掣，我哋可以再做啲唔同嘅嘢。咁譬如 tic-tac-toe 呢個 program 咧，如果撳個 O 呢，就幫我印個 O 出嚟啦。咁如果撳個 X 呢，就幫我印個 X 出嚟。咁唔係 O 唔係 X 就唔幫佢印噶啦。